大家好，我係小玲，呢個係我嘅頻道啊。如果大家會不定時嘅更新下啲新產品，如果大家有需要睇嘅，又中意睇嘅話，都可以訂閱一下我啊，多謝晒。係咁，而家嗱呢度擺住咁多部平板啦，唔同嘅尺寸、唔同嘅 size 嚟嘅。嗱呢個咧就係10.1寸嘅喬幫主嗰一部，咁呢部咧就係11寸嘅 G1000 Pro，呢部咧就係12寸嘅嗰個高配版本。呢部就係14寸嘅嗰部有背囊嘅嗰一部嚟嘅，好多朋友都已經買咗㗎啦。咁而家咧就最新出嘅話咧就係出咗呢一隻係15.6寸嘅呢一隻大 size 嚟嘅，呢隻到而家目前係華強北最大嘅，都係新出嘅一個版本啦，都係新出嘅一隻。佢呢隻嘅話嗱，非常之清晰，非常之流暢。咁咧有啲朋友話中意屋企嗰啲有地方擺嘅話，中意大部啲啊，睇得舒服啲嘅話咧，就呢個就係最好嘅選擇嚟㗎啦。佢呢個嘅話咧就咁啲 Apps 啊、APP 啊都全部一樣嘅，我哋都基本上都會全部會送埋。咁幾多 size 啊咁樣呢啲嗱全部都有㗎。呢啲所有嘅嗰啲 Apps 啊嗱全部都有嘅。係咁，好似呢個15.6寸嘅呢一隻一樣㗎，有埋 mouse、keyboard 呢啲一式嘅保護套啊，同之前都係一樣嘅。咁我哋仲會送埋支架嗰啲都有嘅。有興趣嘅朋友可以過嚟睇一下，各種尺寸嘅都有，一定會俾到最好嘅價錢、最優惠嘅價錢嚟嘅。係咁，而家同大家介紹呢款咧，就係呢個耳機係入耳式嘅呢款，都係呢排時間比較火嘅，賣得比較好嘅。呢個係呢個牌子，其實好多朋友都唔陌生噶啦，佢出過好多耳機啦，呢個品牌。但係而家出咗呢隻入耳式嘅話咧，就係做到非常之靚咯。嗱，佢呢個嘅話咧，佢呢隻係一拖二嘅。佢可以支持2部手機同時連佢，跟住咧佢呢個做得呢度比較大，呢個電池咧做得比較大，所以咧佢呢個係啲電更加之襟用，而且呢個嘅話咧佢係6.0嘅一個，即係一個藍牙係6.0嘅，即係任何時候佢都唔會卡啊，包括你打遊戲啊，包括你接聽電話都唔會話有陣時斷下都唔會啊，因為6.0嘅話咧佢非常之已經做到好高級㗎啦。咁好似呢個嘅話我哋而家可以試一下呢啲咧，佢係咁樣係入耳式嘅，即係咁樣好似咁樣咁即係咧，即係就咁樣入住喺呢度，一啲都唔會容易甩㗎。就算你運動啊、跑步啊嗰啲啊，都唔會容易甩㗎。跟住咧佢呢個好舒服，就係之前咧都有出過一隻係入耳，但係佢冇咁大，冇後邊呢個咁大。呢個大啲嘅話咧就啲人比較舒服一點。就呢個對我哋嘅耳仔啊，會比較舒服到更加之好。跟住呢個嘅聲啊，個重低音啊，做得非常非常之靚嘅呢一個。咁樣嘅話咧，呢個係一拖二2部手機都可以同時連接佢。所有接聽電話都係非常之清晰嘅，有埋2隻顏色。咁呢個嘅話咧，就係無論你時間戴到幾耐，都唔會有任何痛感，而且個音質非常之清晰。我之前都我前邊都有試過㗎，我而家自己都用緊呢一部，我用緊白色嘅。咁嗱，而家嘅話咧就係有2隻顏色，有埋黑色同埋白色。咁平時嘅話咧就放喺呢度充就得噶啦，咁樣。咁呢個咧又好睇咯，有陣時企喺呢度又企得穩噶。咁樣嘅話帶出去嘅話都好方便啊。係咁呢款耳機嘅話咧，呢個喺呢個耳機嘅話入耳式嘅話咧，俾大家做緊呢一個價錢160蚊。非常好用、非常靚嘅一款耳機啊，又舒服又好聽。係呢款嘅話咧，就係好似拍立得啊，嗰啲嘅即係打印機啦，即係嗰啲相片佢可以即影即有嘅。因為之前都好多朋友話，哇呢個小朋友係最中意噶啦，或者係出去旅行啊，就可以見到嗰啲靚嘅嗰啲景色啊，或者係拍下當一個紀念啊，都好好噶。咁呢個嘅話咧就可以噶啦，而家有出埋呢款。佢咧可以即係話從呢部裏邊即刻影出嚟，即係即刻影就即刻有，可以打印出嚟。咁咧都可以手機，我都可以本身。如果你手機裏邊嘅話，啲相片嘅話想打印都得。好似呢一張就係啱先我哋打印出嚟嘅，嗱呢張相片咧就係之前影嘅。咁啱我都試到呢部機啦，影出嚟啲像素都係好靚喎，好清楚，非常非常清楚。嗱，即刻去到可以用連接個手機，連接呢部機嘅話咧，都可以將你想要啲打印嘅啲相片想打印嘅都可以打印到出嚟。咁如果想喺呢度即影即打印嘅話，都可以嘅，都冇問題。咁呢個嘅話咧有3隻顏色，我覺得紫藍色比較靚啲咯。仲有咩？有一隻黑色，仲有一隻啡色。咁呢個嘅話咧，佢內置裏邊咧配有即係十張紙。咁我哋嘅話咧，如果有興趣嘅朋友需要買到嘅話，我哋都會送
送埋啲紙嘅。呢個嘅話係可以送俾啲朋友，送俾啲紙。咁樣嘅話咧，我哋呢款嘅話係做緊630蚊。